咩女警在場唔係女警，男嘅收拾不親喎。男嘅收拾不親喎，但係你又叻啲，點解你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？因為你頭先喺度掉下啲款項同埋將啲食物掉落個船度，大約220蚊。唔該曬，答佢。你噏咩啫？你而家講翻嚟呢壇嘢諗住咩啊？哇！你陣間諗咩啊？嗱，你合作。係咪你哋啫？你做工，正常嘅工你下一波最甩褲嗰啲啊？嚇！冷靜。點會冷靜啊？你哋睇下個人紅晒，點會冷靜？如果你再繼續嘅話，只要胡椒噴咩槍。啊？胡咩啊？戇鳩！哇！屌佢哋兩隻鬼仔，走到割韭菜戇鳩！合作，我哋要胡椒啫。你咁樣，哇！喺度，我再打你，仆街啊你啊！我再噴夠咗。你冷靜啊！點冷靜啊？你仲冷靜？仲要警察？哇！屌你做唔出事！我屌！哇！好撚痛啊！仆街！大家合作，我仆街啊！你哋如果唔係我會叫你要痛。全世界都屈鳩我！仆街啊！你哋香港人都係戇鳩啊！手出嚟！你自己啲事點縮啊？我而家鬆開左手面，你點縮啊？伸出隻手出嚟。起身咪得咯，戇鳩3對1喎，仲要上軍事訓練，屌你揾水！